食大排檔啊，燒烤啊，其中一個精髓就係呢一個啦，食住等。個蠔粥咧就唔使剝殼咯，唔知點蠔粥。咁啊蟹粥都可以。可以。正喎。咁啊兩隻我見到有2個燒烤又有，哇！佢隻生蠔咁大咗喂35蚊。35蚊半打呢度係。啊，佢哋嘅招牌菜。係啊。蜜汁烤排骨。好大嚿㗎。呢個好似係18定10。所以咧，其實就係要我哋咁多人咧，寧願叫多幾味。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係星期六啊，晏晝咁啊，我哋咧嚟一個好耐都冇嚟嘅地方嘅西朗市場買餸啊，又係西朗市場嘅。咁今晚唔係等陣去買完餸咧，可能因為約咗個女啊，可能過去嗰邊食燒烤咯嚇。咁啊，上次嗰間跟住食過都幾好嘅。睇下差唔多近農曆新年啦，西朗市場有啲咩好嘢買啊？仲有幾耐啊？仲有差唔多1個月啊，就已經係農曆新年㗎啦。差唔多就係呢幾日，好似係如果1個月之後咧，今日17號啊，1個月之後應該就係因為19號係大年初一嚟嘅，開始有啲福字賣咯喎，幾靚！佢嗰啲係有個招財童子啦。又有個福字啦，屋企啊要黐呢啲先好啊。呢度咧就未開始啊，到差唔多農曆新年嘅時候咧，呢個位置咧就擺滿賣花嘅。晚黑好多嗰啲嗰啲係。到依家咧就好多嗰啲宵夜檔係啦，而家啲老細推緊出嚟啦，已經有幾檔開始啦。呢度入去水果啊未必會買，豬骨我哋應該會買啲先。咁同埋買啲白菜翻去煲湯，咁同埋睇下有咩啲啱咯。屋企上次買嗰啲餃子食晒未啊？一早食晒啦，可以買啲。如果係嘅話，可以買啲啊。次咧我哋咪去多寶路係嘛？買嗰次咧，係啊，買年貨可以嚟呢度啊。到時啊更多人啊。北路啊呢度啊仲唔使啊講價先。係好過一德路買，一德路啊高端啲啦，係嘛？佢啲鮑參翅肚靚啲啊，係靚過呢度嘅，呢個無可否認。咁但係佢個個買幾萬蚊鮑參翅肚翻去嘅咩？應該唔會啩？只係咁樣嘅，我哋咧就打算將架車停喺呢度，行路過去食燒烤，食完之後再翻嚟攞車。所以咧呢個今晚再睇。有啱先食完上次買嗰個咪住先啊，雖然好食，而且呢啲未必好食得過我哋上次嗰個。啲桔仔咧早幾日咧買咗10幾蚊。都仲未食晒，亦都不必住。仲問起啊，哇！如果咧翻到嚟廣州，想去邊度買齊嘢，一定係芳村㗎啦，唔使睇㗎啦嚇。咁啊要睇你識唔識。你如果好似我呢啲咁樣完全唔識咧，其實嚟西朗市場買少少都不負㗎啦。但都係芳村啊嘛，係會有啲貨流到過嚟呢邊嘅。咁如果你係好專業嘅飲到，哇！一日自己幾年㗎啦，咁咧我就強烈建議你過翻去嗰個地鐵站叫咩名話？11號線。嗱，我打喺上邊啊，我唔記得咗個名，記得個名啦。叫石圍塘地鐵站。咁咧喺呢度咧嗱，廣東芳村茶葉城咁大，都冇理由買唔到啦。咁啊買完之後咧，你就可以過隔離食飯咯。就有個嘉禾酒家，我哋都食過唔錯嘅。咁啊，仲埋咧，你買完之後咧就可以行鐵路咯。即係石圍塘嗰條鐵路啊，老婆咧就買緊花生啊，係啊，我都唔記得咗，屋企嗰啲又食晒。呢隻咁咪靚啊！全部都係明碼實價，幾好，寫得清清楚楚，又有得試食。我哋仲會買華豐麵啊，通常會係呢一檔啊。咁其實幾檔都得㗎啦，老細就會擒上去上邊攞箱嚟俾你咯。要唔要買單行出嚟先？唔使咁急住，你捧住雙華豐麵去買豬肉啊，梗係唔好住啦。今晚都未遲啊，我話嘅。嗱，一擰轉頭過嚟呢邊係有㗎啦嚇。都係嗰句啦，你好似我呢啲唔識飲嘅買呢啲嘢冇錯㗎啦。包冇撞板咩燕烤蛋糕又係咁多人啊！湛江鬆糕等緊出爐，我呢度蒸緊啊！咁大個爐蒸緊啊！湛江鬆糕係點嘅咧？因為其實都好多湛江人喺廣州做工揾食嘅，所以有市場。我看過5蚊4隻啊，呢啲得啦係嘛？哇！隔離仲有呢個，哇有泥嘅喎，喂，得喎呢啲。雞鬆肉。唔知啊，你識我唔識？
係嘛？都係買翻羅漢果啦。哦，係啊，有塊牌啊嘛。炸雞鬆肉咯，我都話。個塊牌喺呢度啊嘛。嗰啲菌我認識好多種嘅。嗯。我哋幾時去食菌啊？去雲去雲南啊，咁都係算啦。羅漢果算啦，5蚊4個。番薯乾添呢度。5蚊4粒。10蚊雞。羅漢果。怕爛牙啫。係番薯乾。係嘅山楂餅咧，同埋番薯乾咧，就係我哋同埋我媽嗰輩咧小時候嘅零食嚟噶嘛，係咪？所以係啊，食嘅好老實講啊嚇，真係嫌佢太硬啦。啊，我媽嗰輩好中意食，細個冇零食嘅，呢個咁好彩有飯食都算好啦。咩條番薯乾好開心。咁我哋細個咧，其實都唔係叻得去邊㗎啦。咁咪山楂餅雞鬆肉好啊。不過要烤，攞嚟烤。哦，咁啊算啦。嚇？你話事啦，我邊度識得打交？咪就係排嗰個湛江鬆糕咯。出路啦？唔係啊，西朗市場真多人啊！啊，靚仔靚女咁啊，同啲家庭樂咁啊嚟買餸咯，同阿爹哋啊，幾開心。唔算多人啊，上次開地鐵嗰日我嚟啊，好似行花街咁啊！好誇張，嗰啲唔係為咗地鐵嚟嘅。朝頭早多人好多，朝頭早多啲嗰啲阿姨嚟買餸，同埋咧平時咧我趁墟啊行過啊見到啊嗰啲都係話一嚟就攞嚟同阿西朗市場比㗎啦。乜嘢奶粉？乾粉8蚊一斤。哦，大中細唔好啦，食咗食咗等陣唔使食燒烤㗎。下次試下，好似幾好咁，幾企理喎。個麵包鋪係一路行啊，一路食，嗰個應該食緊個雙皮奶嘅，開始賣蔗咯喎，一路食到清明啊，可以啲蔗，係嘛？清明就唔好再食啦。黑皮嘅18蚊條喎，都唔平喎。黑皮係最甜㗎係嘛？唔識啊，我係唔識㗎嚇。隔離嗱又有茶葉鋪啦，買個茶壺都好啦嚇。雙皮奶就喺呢度賣嘅，3蚊一杯。平時我哋都會臘腸嘅，仲有臘肉片。喺中山買個臘豬頸肉。好，我哋幾時去中山行啊？下星期可以喎。預告下咧，其實我哋下星期會去澳門啊。咁係下星期，而家呢個時候我哋應該就喺澳門嘅，因為佢都去睇演唱會。咁澳門咧唔似香港，香港咧就大班自己翻嚟冇所謂。澳門咧唔得，咁咪只能係算啦，放假同佢玩下咁樣。勁喎，3蚊半一個。咁依家你要日日一個蛋撻啊，呢度下邊菠蘿包，即係酥皮啦，1蚊半嘅，冬甩都有3蚊一個。老婆係想買蘋果嘅，係睇下仲未做就冇得食嘅，因為炒蘋果其實已經係唔係太好㗎啦，已經過咗最好食用時間啦，會變粉啊，冇咁爽啊。因為最好嘅時咧就係我話俾大家聽，有炒蘋果嗰陣開始食就好㗎啦。咁而家都係賣緊4蚊半呢個啦，個樣係好醜嘅，4蚊半而家賣到，同隔離嗰個就一樣價錢。我哋過年啊、大時大節啊都會買蘋果啊，意頭好咁啊，平安咁解，又紅紅地，但係大多數蘋果都紅啦，有啲青嘅嚇。咁但係炒蘋果咧就貨食嘅。好多人識食嘅都會食炒蘋果嘅，哇！仲有呢啲京柿餅，都係13蚊一斤。呢啲係圓嗰啲係嘛？呢個係扁嗰種係嘛？同埋隔離仲有芒果賣嘅已經。我哋最中意嘅芒果油。係啊，但係而家會唔會好酸㗎？4個半。4蚊半係。想唔想食？試下啦，搏下啦。酸你食啊，唔酸我食咯。可以啊。呢啲會唔會好酸？金黃芒。都係海南島㗎啦，嗬。海南島嚟㗎。應該都係海南島或者湛江啦。湛江未有吧？湛江都未有係嘛？係。呢啲，但係睇見佢都起糖㗎喎，個面頭有少少嗰啲咁樣漏啲汁出嚟，
兩個夠啦。兩個夠啦，梗係好食啦呢個，2蚊一斤啊！我屋企仲有啊，區域全部都係賣蘋果，哇！呢度砌到好靚喎，6蚊半，吉就正宗嗰啲就貴啲嘅，搣埋支4蚊半。而家有呢啲賣啊，嗰啲水果賣唔晒咁點啫？掉咗佢啊，冇理由噶嘛。咁做果乾啦，有蘋果啦，有雪梨啦，煲湯用嘅主要係。咁其實有時候水果都可以煲湯啊，唔知大家試過未？仲清潤啊！仲有大章魚添啊！哇，168蚊一斤。菊花啦，胎菊都有啦。呢啲清熱又係好嘅，清熱貓爪草58蚊一斤。知唔知貓爪草用嚟做咩嘅？清熱啦，最清熱咁滯嘅啦，可能會係即係喉核啊呢啲，又或者好似我咁呢啲食得羊肉多生晒暗瘡。呢度有一粒瘡嘅，跟住去醫院嗰話要做手術。做手術嚇血死，跟住咧嗰時公司個醫生講，有醫生㗎廠醫，佢就話試下貓爪草先咧。係啊，佢話攞又食唔壞嘅。高風率。又食唔壞嘅。跟住就冇事。係。風率瘦肉都得嘅，即係就中和翻佢，唔好咁寒涼，同埋唔使咁多㗎嗰啲多咩到時口水都淡埋唔得嘅嚇，汗都冇味咁樣唔得嘅飲到。呢邊仲有賣都係呢啲煲湯料啊！之前有觀眾問過啊，買煲湯料邊度好啊？西朗市場得㗎啦，嗱嗰度仲有睇唔睇到？細個成日會食嗰啲糖冬瓜、糖蓮子啊、糖蓮藕、糖椰子，全部都有。15蚊一斤我見到，有咧先頭買咗2個芒果啊，使咗6蚊7啊，係6蚊7，咁啊老細好老實啊！我哋話係咪海南？佢話唔係，好老實話俾你聽，其實係越南嘅，因為海南嗰啲咧冇咁平嘅，10幾蚊一斤啊！佢話來貨都又買咗越南嘢啦，我哋，因為好多往來啊，我哋兩個國家都呢邊係賣士多啤梨，嚟指我哋買嘅都係水果喎，就係除咗嗰2粒羅漢果。士多啤梨啊，8蚊一斤添嘅，個女中意食。買咗好多水果啊！係啊，食住先啦，全部都係水果啊！車厘子今年又平啦，應該會。呢個係8蚊一斤，呢係東北種嘅，就25蚊一斤，最靚嗰啲丹東。説法咧，其實唔係丹東種嘅，丹東隔離嗰度種嘅，因為佢都要有錢使噶嘛，係咪先？咁啊聽講咧，仲要以物易物添，咁係咪真咧？咁啊唔知啦。揾一部汽車可以換得到幾多士多啤梨咧？咁啊唔知啦嚇，或者未必係汽車咧，醫藥品咧嚇。係啊，有一種咁嘅説法嘅。個區域就賣水產，喂冇咁多人喎呢度。有賣臘腸咧，你揾翻啲豬肉檔隔離嗰啲嘢多。哇，全部都係臘腸。呢度仲有臘魚22蚊一條，淡口鴨髀啊！都幾日嗰個未食晒咩？食晒啦，已經食晒啦。係啊。嗰個好貴啊，4蚊條啊，7蚊一份。我早幾買4蚊條。繼續後邊嘅行程，越買越多啦嚇。呢邊就賣菜係喎，我哋話要買白菜仔喎，用嚟煲湯啊。有諗過用西洋菜嘅，咁但係咁樣話，啲白菜仔都好喎，即係嗰啲咧奶白菜啊、小白菜啊，我見到係3蚊一斤，超多人喺度入去買菜。仲有哇大芥蘭啊，3蚊一斤。芥蘭心啊！哦，哇呢啲會唔會韌㗎？銀唔好買，隔離西洋菜平啊，3蚊。西洋菜白菜啊嘛，白菜仔啊嘛。仲有啲阿姨攞出嚟買啲唔係阿姨嚟嘅，靚女嚟嘅。唔係啊，1蚊半係生菜啊。哇！隔離呢個糖蒿2蚊半。10蚊一隻啫喎。10蚊啊，啱先咪10蚊嘅喎，行下先啦，未買住嘅，等陣先，全部都係賣水產啊，貝啊，蟹啊，小朋友仲食蔗添，細個係咪咁樣食蔗㗎？又係咪係一種零食嚟嘅？我就唔係太喜歡食蔗嘅嚇。
不過食完之後咧，啲牙會乾淨好多，我以前啲牙唔好嘅，咁而家睇咗牙醫啲爛牙掹晒啦，咁啊都可以食得嘅。但係佢又中意食蔗，到嚟賣菜呢個區域，睇下有咩啱買啦。不過都買得七七八八嘅，係啊，1蚊一斤，咁你點能夠唔買咧？慢慢洗啫嘛。唔得2蚊一大袋西洋菜。因為通常咧呢啲啱上市嗰陣咧係可以賣到8蚊嘅。生菜有1蚊，啱上市嗰時候8蚊。係啊，仲有慈菜心，慈菜心咧其實就增城嗰啲好食嘅，咁但係連州都唔差，蠔子蘿蔔咁交關，係咩？唔買白菜仔啦，3蚊半啊4蚊啊去到，係睇季節嘅，季節啱就平噶啦，季節唔啱你就咁。同埋咧嗰啲西洋菜你要睇嘅，有啲菜販係好好啊，幫你摘埋洗埋嘅，呢個唔摘唔洗嘅。買薯仔係嘛？1蚊8。我啲菜又真係好平。嗯，菜平翻好多，大家仲見啲有一次咧打颱風，話全城要唔俾出街嗰次咧，最尾打唔成嗰次咧，菜價咪貴咗好多，我哋咪嚟過呢度買嘅。咁啊自此之後咧就樣樣都貴喎啲菜，咁到而家咧就平翻好多啊！因為啲菜販都話嗰陣係打爛咗好多，冇辦法，因為只不過啲風吹唔到嚟我哋廣州，就冇太大嘅啲菜，其他地方生產噶嘛，種噶嘛，咁啊所以就而家平翻好多，同埋唔係上市時間咧，啱上市梗係貴啦，依家平翻好多，生菜又係貴啦，係番茄不嬲好貴㗎啦，係嘛？唔係番茄過咗時啊！哦，而家係菜蔬菜葉菜應該係，呢兩樣嘢賣添。第一個左邊嘅禾蟲仲喐嘅，幾過癮。咁右邊咧就係蝦春，係啊，淡口嘅。冇幾多檔。唔係好多檔有得賣嘅啫。至於呢邊就養殖㗎咯，先做呢度。好正常㗎啦，好正常。仲要咧冇海鮮價，日日都差唔多。日日都係差唔多價錢，睇過唔過節嘅啫，過節就貴啲咯。鮮區域都好大呢度，咁啊同埋而家以前咧好多唔同種類賣，而家種類少咗，即係賣得比較單一，但係咧就多咯，同埋平咯。唔同產地嘅，蝦又海蝦又係羅氏蝦咁。好大隻。我哋如果去到，仲有西瓜賣添喎，麒麟瓜，1年4季喎。無論價錢也好，到味道都冇夏天最好嘅，睇齊啦。咁啊，大體上大家都知道我哋買咗啲咩啦嚇。咁肉咧就買咗牛肉，就買咗40蚊，豬肉買咗20蚊，其他嗰啲加埋咧50出頭，咁啊即係100蚊出頭就買到咁多嘢，兩個人拎到膊頭都歪埋，等陣仲要翻轉頭買餃子同埋買箱即食麵，係嘛？咁啊而家擺翻上車，我哋去咗嗰個燒烤檔會合咗個女先，好唔好？天都黑啦，黑天黑鬼晒嘅，一樣都仲係咁多人嘅。等陣我哋翻嚟攞車嗰陣都仲可以睇下，係咪一樣係咁多人嘅？我覺得會係咯，就係買咗咁多。呢個20蚊豬尾嗰部分，豬尾骨。呢個係牛肉，呢個40蚊。呢個幾錢啊？40蚊咯。40，呢個牛肉幾靚喎。係，幾靚。咁佢可以幫你切埋，我哋冇要求切啫，自己翻去搞。咁至於其他嗰啲我唔逐樣數邊樣幾錢啊嚇。譬如話好似西洋菜2蚊啊，呢啲我就唔講啦。呢個又係啦。咁啊，總之咧，其他呢啲咩粟米啊、咩花生啊加埋咧，就50蚊出頭。呢一堆。50蚊出頭嚇。所有咧嚇。哇！都幾多嘢喎，50蚊啊，幾抵買。50蚊攞到你心都執啦，大佬。係啦。嗰檔食佢又中意食嗰檔。咁啊，如果等嗰檔咧冇位嘅咧，我哋翻嚟呢度食。留香啊，實有位㗎啦！呢個我哋食過幾次，啲燒烤都唔錯嘅。又應承咗個女去嗰度，咁啊就下佢，咪幾日就佢話咁啊，就係特登唔咁唔得嘅。都可以再帶大家睇下前邊嗰度嗰啲夜市咯。咁啊啲嘢食就一般啊，睇下都好嘅。呢邊有個好處咧，就係充電免費同埋2個半1個鐘啊。係。成個廣州最平呢度㗎啦。係。老婆嘅意思係咧，呢度咧停車係。就係唔好講你有冇充電嗰啲先嚇，就係5蚊2個鐘，唔係2蚊半，係5蚊2個鐘，圍到咧就
2蚊半1個鐘。咁所以我哋就將架車停喺度咁啊，如果咪開埋過嗰邊啦嚇。你試下咩時候濕辣牛肉，我見到呢邊啊，仲有雲南米線，呢邊係冇油雞蛋卷餅同埋爆炒螺絲粉，有呢幾樣嘢食。個重慶小麵咁啊，正如我之前所講啊，大家唔會喺度揾到你想食嘅嘢啊，好老實講。不過咧，睇下都不妨㗎。旺過好多中小型城市嗰啲美食街啊、步行街㗎，真係㗎啊！同埋呢度仲要封咗啊，唔俾車出去㗎。佢肉片啊，福鼎肉片啊，涼皮涼麵咁喺度撈咯。西朗市場越嚟越熱鬧啊，真係飲茶又有啦，壽司都有添。呢邊有冷麵同埋壽司雞啊，哇！仲有呢個係湛江炒粉。哇！呢個幾好啊，係呢個有慾望會食，現場炒嘅，等陣可以買份翻去食啊！仲有炸腸添，牛雜，哇！前邊呢度仲有個超市，同埋上邊茶居點解好似冇咗嘅？閂晒燈咁喎，上邊呢個啊，大油邊，大家知唔知係咩？我係唔知嘅。呢個5蚊1串，哇！已經到咗啦，咁啊好啊，可以洗佢先去攞位先，冇位再算啦，等一等。因為咧而家咁早咧，如果係冇位嘅話咧，就冇位㗎啦嚇。到咗未啊？定係啱出發啦？哦，即係你而家先至落貨啫。哦，啱落貨。咁我哋睇下有冇位先。我哋而家過去咯。到咗我哋有位再同佢講啦。西樂，佢喺公園前過嚟啊。先頭我哋揸車經過呢個區域，哇！塞車塞到非常啊，係非常咁塞啊！而家都不遑多讓喎，似唔似一個夜市咁樣啊？等陣開始人喺度賣下鞋啊，賣下士多啤梨啊，丹東草莓呢度賣9蚊1斤，裏邊賣20蚊1斤。來，車厘子草莓16塊8，一邊咧就係地鐵站啦，前邊呢邊咧就係巴士站啦。叔叔趕住上車啦，咁後邊咧就係賣走鬼檔咯，好刺激㗎，唔買嚟睇下都好啊嘛，係嘛？仲有電雞咁樣慢慢攝過去，我哋唔開車過去嘅原因啦。不過萬一去到嗰邊冇位咁，你點辦咧？不過咧，西朗市場如果各位觀眾咧，最好係坐地鐵啦，4條線更正，4條線。22號廣佛線同埋10號同埋1號啊。係啊。最早梗係1號線啦。4條線。咁如果先頭咧，我講嗰個買茶葉咧，你可以直接喺度坐10號線去買茶葉。係啊，好多人啊條街，包括琴日我哋喺北京路又係咁鬼多人嘅。呢度都係啊，呢個係巴士總站嚟嘅，斜地嗰邊。C 出口、E 出口，我哋過對面馬路。係，終於我哋嚟到呢度啦嚇！西朗地鐵站 F 出口，咁就係前少少嘅啫，希望有位啦。因為原先我哋有諗住將架車駛過嚟呢邊停住佢嘅，都係唔好搞啦，塞到咁凄涼。同埋呢度開咗間新嘅燒烤啊，有。嚟到啦，就係呢個食得起啊，應該有位啦，睇個樣。因為佢唔係以平價著稱，所以唔會長期爆滿。佢早期係平價著稱，即係早期係平價著稱。裏邊都多人㗎噃。不過而家唔熱就可以坐外邊都得，但係入去睇下有冇位先啦。有嘅，嗱呢啲都有，我哋揾到座位啦。咁而家個女在路上，我哋就先叫住啲主食食住先，叫一個蟹粥，叫一個炒米粉，係炒米粉。炒米粉冇咁多油啊嘛。牛肉炒米粉、豬肉炒米粉都得。炒米粉咩蛋啊？蛋都得。幾蚊㗎？哦，咁牛肉咯，牛肉咯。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真係夠眼花撩亂啦！咁燒烤嗰部分啊，個女嚟到先點㗎啦，佢識點好多嘅，佢會點好多嘅。
我哋叫咗一個炒粉，一個粥，不過好啊，35蚊，要嗰個細嘅蟹粥。咁啊點咗之後咧，老婆就話：早啲點蠔仔粥啦，都係35蚊，冇所謂。咁再嚟仲有15蚊嘅炒牛肉粉啦，26蚊係炒牛肉粉。韭黃叉燒絲煎麵應該都唔錯，話仲有芝士鮮蝦焗意麵添。啲燒烤方面就有呢啲啦，刀貝10蚊一隻，三隻2片，呢個可以考慮。香辣啊有呢啲，我哋又唔香辣㗎啦嚇。平價海鮮呢啲係上次食嗰個八爪魚，好一般嚇，非常一般。呢度仲有好多豆腐乾係一定要點，呢個豆腐乾好好食。呢個煎餃係煎餃都好食。個煎餃會唔會飽嗰啲？同埋生蠔啊，35蚊半打都唔算貴。鐵板啦，鐵板都係唔錯㗎。咁啊嚟到呢度咧，點菜係一個好困難嘅事情啦，咁鬼多。椒鹽都係30零蚊，最貴48啦。大腸、小炒又有，連係蒸雞都有添。牛肉滑蛋都係38嘅。鐵板有啲咩牛仔骨啦、豬踭啦、玉子豆腐八爪魚呢度八爪魚慎食啊嚇，記住啦，呢個仲勁添，順德豐煎焗魚頭，哇！我哋咧點住咁多先，等埋個女嚟，個女已經到芳村㗎啦。佢話要佢點冇辦法啦嚇，咁走水都有不少喺呢度，但係我哋就唔走啊，肯定啊，水到時個女嚟到再算啦嚇。今日唔係好熱就唔使話非飲汽水不可，就世界盃年啦嚇。咁通常世界盃嗰一年咧，好似啲宵夜大排檔咧特別旺嘅，呢啲從來都唔會例外嘅。咁好可惜就係我哋境外嘅中國隊又入唔到，連嗰啲嗌人出名嗰啲都唔知咩國家聽未聽過嗰啲國家都入得到，就係我哋中國隊入唔到啊！係啊，呢個一個陰謀嚟嘅，我覺得。食大排檔燒烤其中一個精髓就係呢一個啦，食住等。有呢個係28好似你25咁嘅。26好似係26。叫咗個牛肉炒米粉。啲牛肉都幾多㗎喎。係啊，佢嗰度都其實都幾好啊，有即係好多花款㗎。同埋炒米粉通常就冇咁油膩咯，牛河會多啲油啲嘅。大排檔風味米粉都有大排檔風味試下先咧。酒樓30幾咯，咁有咁多片牛肉啦，叫話俾你睇到嘅。望到有咁多片牛肉都，夠鑊氣啊！又唔會太曳，啲粉又唔會黐埋一齊。點解呢啲？好香啊！係。啲芽菜都可以，唔會軟晒。佢呢間就係廣式燒烤。廣州嘅廣。係廣州寫住係港式燒烤。啱先我哋就話停車場嗰間係湖南燒烤。湖南又有東北。前少少嗰間咧，之前喺本地有好多本地 KOL 去拍過㗎啦，後尾執咗笠。因為點解知咧？因為我成日去嗰度洗車嘅，嗰度一噴咁洗完嗰種咧，同埋嗰度充電又好快，好平嘅。咁喺嗰度睇住嗰間嘢，由好多人一路做到依家，因為睇佢朝頭早攞貨好多貨啊，後尾執鬼埋。唔夠依間打。可能係。咁而家就後尾換咗嗰個湖南嘅咯。同埋我哋先頭去嗰個豪得喜，唔係豪得喜，係嗰個咩話？大咀啊，即係喺停車場嗰度嗰個都可以嘅。我啲米粉好油，大鹹，有鑊氣又唔油，好緊要啊唔油，牛肉又夠多，係啊，老又平，係啊，又多，
呢一個好滿意，非常滿意。包雞啊！呢個送上嚟就蟹粥啦，肯定唔會大隻蟹啊，棚幾仔又唔知棚幾。35蚊。係啊，35蚊啊！可以點紅粥啊！我哋先可以點紅粥啊！都可以啊。咁多蟹喎。係咯。哇！幾多嚟先？係啊，仲幾多下喎？幾抵食喎又，唔使搬魚啊！因為佢隔離就係市場啊嘛。咁蠔粥咧就唔使剝殼咯，總之點蠔粥，咁蟹粥都可以。可以。正喎。起碼2隻我見到有係嘛？呢度話你淨係食呢啲粥粉麵飯整嘅煎餃，再加個燒烤咁，你都夠你食，又好食嗰啲嘢。住啦，食下個蟹粥先。老婆啊試過幾鮮甜係嘛？哇！個鉗都唔係話好細嗰種咯喎，留翻啲俾個女啊！你咁多隻蟹嘛？係啊，淨係蟹你都咩啊嘛？食味道啊！係啊，係咪？好笑啊！係啊，少少芫茜，啲味都一樣係咁鮮甜喎。有啲葱，蟹蓋啊！哇，2隻黐埋一齊添，仲要咁啊冇膏㗎啦，正常㗎嚇，仲想有膏。好多後生就係咁樣收工過嚟食，都有啲係家庭樂嘅，好似我哋咁。芳村呢邊好多餐廳嘅，就算係近翻西朗呢邊都係啦。呢邊係近坑口西朗，坑口村裏邊有好多嘢食嘅。不過坑口村好似話要拆遷喎，哎呀！唔知仲有幾多？有嘅，最緊要有錢賠有㗎啦，係嘛？呢邊咁旺應該有一賠啊！上次我到三元里都係啦，幾旺啊隔離。同埋我問過個同學啦，佢喺銀行嗰度做㗎，都話係有錢賠，因為佢喺銀行做，佢知道嗰啲村民有冇錢發㗎嘛，發咗去做理財啊嘛嚇。我相信呢邊都係嘅，但係有啲村就唔得啦。話好嚴重，叫咗第2輪嘅嘢食，金針菇雞中翼、純羊肉即羊肉咯嚇，牛肉、排骨同埋生蠔，食住先。後面咧仲有個咁樣嘅爐啊，呢個爐咧係俾你熱住啲燒烤㗎，嗰啲燒烤你唔熱住佢，到時咧一凍咗就乾，一乾就唔好食㗎啦，所以又有呢個爐上嚟就係牛肉啦嚇。咁而家就唔使咁快擺喺呢度住，因為呢度係會熱嘅，但係咧熱嘅程度咧就係可以咁樣咯。你話有幾熱啦？食住先啦，梗係得唔得？好香係嘛？老婆話人哋呢度係炸㗎，唔係啊！而家食唔係啊，係啊，哇好香喎！佢係燒完再整一浸，掃翻上油啫嘛，掃多浸油。佢但係咁樣你燒就會好乾嘅，佢咁樣就唔乾。同埋上次可能嗰個汽車節目嗰2個咧嚟過之後咧太火爆，做唔切我估嘅咋。咁而家嗰個熱潮過咗啦，咁啊回歸翻原來嘅味道啦。係真係好食。有少少濕辣牛肉咁嘅感覺，但係又唔係。湛江咧，我哋去咧，湛江雖然話1蚊定2蚊，都係呢度有。但係就好幼嘅。大嚿好多啊！有啲口感啊！我哋廣州啲燒烤就係咁嘅，佢唔會話太多粉啊咁樣灑落去啊，食物嘅原味。係啊。最多蜜糖，不過牛肉好少會蜜糖嘅，全部嗰啲粉食粉咁好嘢。即係食粉啊！嗰啲咧係你係睇唔到入邊嗰嚿係牛肉咧，雞肉。係啊，有啲係專門就要以粉多包住嗰啲肉，作為一個賣點同埋評判佢好唔好嘅標準。但係我哋廣州就唔會嘅，就一定要唔好太乾，係原汁原味咁啊！同埋而家已經啱啱過7點啦，應該都冇位啦啊！就要等一等咯。
因為燒烤始終都係要等嘅食物，佢唔似話去快餐店一陣坐低食完就走啊嘛。咁但係咧佢餐廳咧就好大嘅，樓上仲有2樓啊，所以等一等咯。但係就唔會叫號嘅呢度，會話叫號啊1、2、3、4、5入嚟咁啊冇好似我哋嘅。一嚟到食嗰個粉粥咁啊，慢慢等啦你。同埋燒烤咧係要等㗎。如果你人多咧，你可以一次過叫多啲。如果唔係咧，因為逐份叫，咁你要等好耐嘅。你飲住啤酒仔啊咁樣，好似我哋先頭咁樣做法最啱嘅。先食咗主食頂住個肚先。咁我哋一嚟食呢啲咁樣咩味都冇啦。先頭我都有啲餓啊。餓啊，因為我嗰時你食呢啲啊，哇！好似我有搶係第2個燒烤油嚟，哇！佢隻生蠔咁大嘅喂，35蚊。35蚊半打呢度係。佢係大隻個大生蠔嚟嘅。咁啊都有一隻細嘅，但係呢隻大啊。所以我梗係要隻大先咯。先食大再食細啦，我都要隻大先啦。生蠔咧就要咁食嘅。哇！好正喎。就要先摸下個熱唔熱先，熱咧就咁樣攞起，然之後咧擺喺個碟嗰度，咁樣擺喺碟嘅啲骨嘅唔使理佢嘅，攤凍一下先。好似大隻呢啲咧，佢就通常我就會先試下啲蒜蓉，嗱唔會太油啊呢隻蠔啊嚇，佢唔係攞好多油落去浸住係咪？佢咧就鋥開嗰個背柱佢。檢查一下個背柱先，咁啊個背柱喺度嘅，就證明唔係組裝啊，都冇乜必要組裝嘅。咁近西浪市場，大隻咧就夾開佢。最緊要咧唔好太老啊！有啲蠔咧大隻嘅就會好老嘅，呢個睇上去唔係。同埋太大隻咧就會有渣，咁啊應該呢隻都唔會嘅。好㗎。嗰個蠔咧，好似豆腐咁樣滑嘅，係啊，滑嘅，冇渣嘅。之後再食埋後邊呢個裙邊呢部分，點滿啲蒜蓉。擺翻隻喺度，咁啊再食埋另外嗰隻，咁啊得㗎啦啊！如果你筷子唔係好叻嘅，攞個羹咁樣。我呢度仲有附送一隻青口喎，唔止一隻添喎嚇，但係燒到燶咗嘅，唔錯，呢個蠔唔錯，佢都冇分話大中細嘅啦，但係就食起身都係一樣夠大隻，又唔會話好柴，有汁嘅啲蠔，同埋唔會好油。而家啲好少蠔嗰啲鋪頭會好油嘅，因為佢油多塊啊嘛嚇。呢個冇，蒜都嚟埋啲咁樣擺喺上邊啊。嗱，元朗蒜咧就調味料會多啲嘅嚇，同埋係咪炭燒咧？你睇下呢度就知啦，冇花架噶嘛。呢度啲羊肉會唔會同上次咁咧？上次嗰度得唔得啊？花雷路係嘛？即係坐喺路邊食嗰次羊肉燒烤都可以嚇。嗰邊都好正。其實燒烤呢附近嗰啲都可以。嗱，我覺得咧呢個好過上次，因為上次咧俾我睇到咧，其實都係咁嘅，攞貨嘅嗰個係，佢個雪櫃攞出嚟。呢個好食啲，佢冇咁粗啊啲肉。上次嗰啲肉咧係好大粒㗎，呢個細粒好肉。因為佢肯定要肥瘦相間先得㗎。佢呢個都係。金針菇都係埋啊！呢個係會係最鹹嘅一個食物嚟嘅嚇，但係佢唔會用個串住嘅喎嚇，佢係成抽咁嚟。嗰個味道呢度，啲味道幾好啊嘛！串住一定要食成串咯，唔係串住就霎少少食都得。咁唔好太鹹會有。唔會好鹹嘅真係，仲食到金針菇嘅味添，竟然啲甜味。
串呢個啊。哦，呢個原先係3串變1串，不過唔緊要啊因為就係落錯。好彩食唔到咁多後期攞咗2，留一隻俾我得唔得啊？你要隻大，我要隻細啦，分配到1串一隻。佢係細隻雞翼嘅，你食埋呢個咯。我唔要，嗱我食埋一個最火嗰啲。其實我覺得佢呢度最好食咧係呢個。我哋今次重複嘅就係雞翼同埋嗰個。佢裏邊咧係嫩嘅，外邊係脆嘅。呢個我覺得係最好食嘅。如果俾我點，我會點好多雞翼嘅。佢又唔會好大隻，細細隻咁樣。佢係10蚊一片入邊有2好和味。排骨都嚟埋啦。最後啊，佢哋嘅招牌菜。蜜汁烤排骨。好大嚿㗎。呢個好似係18定10。所以咧，其實就係要我哋咁多人咧，寧願叫多幾味。呢啲咧，好重嘅重。2個人就叫1串，3個人就叫2串就夠㗎啦。今日都食得好豐富。係滿意啦嚇，今日對個生蠔都好滿意。今日都冇，全部冇睇落。唔算話有邊樣特別差。上次好似冇今次咁好，唔知係咪上次太火爆？上次可能多人啊。係太多人啦，上又慢。今次有啲時間啱啱好嘅喎，係嘛？你食完回味一下，飲啖水，又嚟咯喎！食緊嗰啲人哋嗰啲咩法餐嗰啲咧？係啊，法國廚師睇住你食完最尾個啖就即刻飛。又馬上咁啊嘛，呢個啱啱好喎，即係唔會話有邊個仲係台面一碟咁你。凍晒啊！係啦，真係呢個好，同埋今日又唔係好凍啦，好在。大嚿肉咧好難入味，但佢入到，唔好鹹，但係咧面頭嘅蜜糖咧就搽到好足嘅。好似今次好食過上次。知係嘛？上次太多人啦，我覺得其實今次都唔少人。呢啲位好正。呢又仲有炭烤味。好正，甜甜地嘅佢，但係就有炭燒味嘅，炭香味嘅。哇！好似食緊澳門嗰啲咧燒豬肉乾咁啊，嗰種炭烤嘅味。但係佢呢個係有汁啊嘛。係因為佢夠肥嘅very good， 好飽啦，啱啱好。嗱，佢都有啲肥嘅，咁咪唔會太乾柴咯。呢個招牌啊！係啊，話甜啊，嗰啲蜜糖啊，就咧，唔知係麥芽糖定蜜糖啦可能麥芽糖啊，係咪？嗱，今次我就係呢個有重複點，雞翼重複咗係嘛？其他啲都好似冇重複。金針菇，好熱。同埋咧，佢唔會燒到好燶啊！廣州人怕熱氣嘅唔得㗎，佢決定食埋呢件，真係好好食。你反轉佢，最好食係邊個位置咧？就係下邊好薄，黐住骨嗰部分，哇，好食到不得了。我啱先嗰嚿係燶燶地嗰度仲好食，清晒啱。少少燶，係全部清晒。呢嚿多咗啲。啱啱好嘅。啱就係呢個數。都幾好，今日幾滿意好多嘢都。食得幾開心，幾滿意。嚟到可以。可以，下限好高，冇話邊樣特別差。飽飽，今次滿意過上次好多。上次係哎呀咁㗎咋，今次就哇，有少少。好彩今次又嚟多次。嚟急啊！係上次好急感覺。好似係攞油炸。或者即係唔係炭烤嘅感覺咯，上次就。到炭香味。今次係有嘅。今次係有炭香味。
係要點嚟咧？好簡單，前邊啊嚇，西朗地鐵站 F 出口，咁啊好多條線都嚟得到㗎啦。係點會有本地？我哋冇邊會有本地廣告？我都想啊，有啊，介紹下啦嚇，記住 F 出口，1號線、7號線、廣佛線同埋22號線，啱唔啱啊？啱。10號線咧，會數漏咗喎。可以直拖南站呢度。係，直到去南站，廣州南站。呢個南站嚟好近㗎咋。強烈建議大家廣州南站落車，直接就過嚟呢邊食個先嚇。可以試下嗱，你喺食完廣州南站呢度過去係幾多分鐘啊？半個鐘頭都有。都要半個鐘。哦，咁啊都要半個鐘。佢就係快。係。高鐵嚟㗎嗰條係。咁你即係坐完之後再坐翻1號線去北京路有住酒店就得咯，係咪啊？北京路唔會有呢啲大排檔嘅，你都唔使諗啦。而家我哋行翻去先流停車場嗰度，亦都帶大家睇下嗰個夜市有幾熱鬧啦嚇。去到再講，又翻到嚟西朗市場呢度啦。咁哇，好似呢度都開始有燒烤檔咯喎，又係燒烤檔喎。芳村燒烤檔真多，連呢個月之味都喺度擺檔賣豆腐花。食唔落啦，好滿足，啱啊！食飽飯行下啱嘅，都係地鐵站啊。前邊嗰個係咩出口啊？我都睇唔到啊。L 出口，係啊，第一次見 L 出口啊。A B C D E F G H I J K L 啊！哇 ！L 出口，我哋啱先 F 已經算大㗎啦。係啊 ，F 都有啲地方都有嘅。都有。L 第一次見。係咪 L 啊？冇錯啊！呢條線啊嘛，下邊係真係好大嘅，好大嘅，好犀利。至於上邊呢個招牌仲喺度，但係好似熄晒燈咁嘅喂，熄晒燈喎真係。如果係坐地鐵嚟嘅話咧 ，L 出口啊，就係喺呢度入去市場嘅咯。我哋平時好少嘅，試過上一次坐地鐵咪喺度入咯，試過一次。咁啊，朝頭早呢度就超級多人㗎啦！而家係7點半啦，已經過咗，差唔多8點啦，諗唔到都仲幾多人喎。鋪頭已經關咗門㗎啦，譬如好似前邊賣嗰個瓜嗰度嗰檔啊，乾果呢個應該係。但係呢個食雲吞麵呢個仲喺度喎。嗱，呢邊係收工啊。應該8點鐘就好多鋪頭收晒工。不過咧，到凌晨時分啲車送貨又會嚟㗎啦。呢個食雲吞麵嘅撈麵啊，幾滋味。好多人收工，執佢紙皮，搞衞生。兩個包，聽朝早餐嚇，酥皮紅豆包5蚊2個，過啦，都係要翻5蚊4個，啊5蚊4個。由於食得太飽，兜個圈先啦。同埋個女係想買青瓜，都可以嘅，都剩低幾間開住。都賣水果啊，關剩1兩檔啊，賣蘋果呢度變成咁啊，基本上關晒。菜檔可能收咗工啊，行下啦，冇所謂嘅。佢哋兩個都話要行下。連呢個都收埋工啦。裏邊肉檔都肉檔係最早收工㗎，不過賣完就走㗎啦。喂，呢啲梗係啦，食飯㗎。食飯㗎嘛嚇。係。啲水果店你水果店又係咁樣樣啊，得翻一檔，阿老闆娘喺度搬緊嘢。菜檔睇怕都關咗門喎，行個圈咧。不過咧，如果你買得到嘅話咧，而家買海鮮最平嘅，收工啦係嘛？草莓仲有冇啊？有喎，係喎，呢度喎，係嘛？仲再平啲啦，有，哇！
鮮頭都未咁平㗎，好似啊買啲8蚊嗰啲咯，係啊。價時段啊，真係勁，4蚊7買咗一盒士多啤梨。至於呢邊啊，錯肉檔啊，都9、9、10、10㗎啦，後邊仲有幾檔肉檔咯嚇。呢啲賣魚嘅，呢啲係賣雞嘅。睇住線啊嚇，笪地下到夜晚黑就咁樣搞衞生嘅，慣得咁乾淨咯。冇青瓜賣喎，算啦。啊，呢度咪有咯，有咁啱望到。係咯，買2條啊！這有幾個人啊？卒之又買埋青瓜啦，正。咁就走啦，喺呢度去停車場嘅嚇市場啊，或者芳村呢一帶咧，就係農曆新年嗰陣咧就相對冇咁熱鬧啦嚇。其他時間咧都係日日都係咁旺嘅嚇，甚至包括疫情嗰陣都係咁啊。係。其實我哋都幾中意過嚟嘅。唔單止我哋好多人啊，係啊，好多人中意。好多人，因為闊落，易揾，啲嘢又平，地鐵交通又方便。仲有一樣嘢，佢比較正規。附近又多嘢食，係又正規。標晒價，你唔使問價。唔使問價，好似啱先咁。青瓜你點知啊？佢係貴啊！呢個價錢。咁但係佢寫明嘅冇所謂啊，係嘛？佢咪睇見你咁生得妹妹咁啊，開7蚊啦，咁啊蝦你唔識咁，唔會嘅。就算先頭買芒果嗰個老細都話，佢話我好老實嘅，呢啲係越南嘅。佢話海南嗰啲冇咁平嘅而家啊。好啦，我哋都翻去啦嚇，有機會嚟西朗市場行下，包你有觀眾真係跟住有意外收穫，唔買都睇下。水果都好㗎，係唔買都睇下。即係你豬肉唔使買啫，咁你買水果買冇錯，乾貨堅果，煲湯料嗰啲咯。牛筋丸你可以帶翻去嘅。係啊，呢啲你冇咩必要啦。冇必要啦，咁遠。睇下你係咪聽日走咯？係。即係如果你聽日馬上離開咁啊可以。係可以嘅。因為葱嚟啊！啲葱就係咁樣運到嚟。如果唔係使乜咁平啦？係啊。批發咗人哋。葱嚟㗎，有冇見過咁啊？我都係第一次見啫。去嚟啊，蘇記都收工啦，準備有位啦，幾難得。